4月10號生日嘅朋友，祝你生日快樂，身心靈健康。你係一個使命必達嘅人啊！有一啲嘢決定咗嘅話咧，你一定要由頭行到落尾嘅。為人好開朗，好正面，就算有啲嘢好急嘅話咧，你都可以好沉穩沉着應戰去解決嘅。無論係大事就一氣呵成，小事嘅話咧，你都會好執着嘅。呢樣嘢有冇做好呢？咁少嘅事點解都做唔好㗎？咁有少少吹毛求疵嘅感覺。而感情方面咧，你好容易一見鍾情嘅，你好容易一眼我就認定對方嘅，我一定要同你行到尾落去。你係一個好專一啦、好痴情嘅人嚟嘅，對拍拖婚姻啦都係抱一個積極嘅態度。但係好多時咧，好專注自己想點而忽略對方嘅感受。而對性呢樣嘢咧，你好想 in charge 一件事，你好想控場啊。有時咧過於去 focus 喺自己嘅感受，而理唔到對方嘅感受嘅。而財運同埋事業方面咧，你好有領導力，你好識 in charge 一件事，你好識帶團隊去追一啲 target。咁所以咧，無論係一個企業入邊帶 team 又好啦，或者係自己創業都好咧，你都會有一個幾好嘅成績嘅，財務比較穩健啦，好多嘢咧都係一點一滴咁去累積屬於你嘅財富。而你嘅課題係啲咩呢？其實有好多嘢咧，你都想改變你自己嘅，你會覺得咁樣嘅我咧會更加好啲。太過規限嘅話咧，你就冇得改變你自己，但你好怕，所以你呢個恐懼同埋怕嘅話咧，你就會跌翻入你自己嘅舒適圈度。算啦，咁樣都幾好啦。有啲時候咧，突破下自己，接受一啲新嘅事物，對於你嚟講係一定會好啲嘅。